各位食貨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驚犬美食時間。今日驚犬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天橋底嘅隱藏寶藏老虎烘焙。呢度唔只有可愛嘅老虎主題，仲有超多健康又美味嘅麵包同甜點。如果你鍾意食得健康，又唔想犧牲味道，就一定要跟住我一齊探索啦！所有嘅麵包都係用日本麵粉整嘅，低糖低鹽。老虎烘焙嘅最大賣點就係佢哋所有麵包都用上優質日本麵粉，絕對無添加油同鹽。呢樣係真正健康之選，食落去輕盈無負擔，適合追求健康生活嘅你同我。更讚嘅係，佢哋有部分麵包專為糖尿病患者設計，係零升糖食物，就算控糖中都可以放心享用甜點嘅樂趣。我哋睇下老闆娘有咩推介先。乳酪同埋芋泥係因為佢爆漿，全部個料好足嘅。我哋依家新出咗幾款新產品，有一個肉鬆煙花蝦，同埋一個椰賓，好軟熟嘅合桃，好好食嘅。呢幾日都好好賣嘅，呢排推出嘅呢啲樣。原歐包係鎮店之寶，每款都鬆軟有彈性，口味超多樣。玫瑰果皮乳酪軟歐包，酸甜玫瑰果皮配上滑順乳酪，咬一口就融化。手工芋泥軟歐包，紫色芋頭泥內餡，香濃綿密，芋頭控必試。抹茶開心果軟歐包，苦甜抹茶加脆脆開心果，健康又滿足。仲有磅裝多士，超適合早餐或下午茶。櫻花蝦多士，鮮香櫻花蝦配鬆軟麵包，海鮮味爆發。其他甜點一樣精彩，各款口味嘅瑞士卷，清香軟綿，冬甩外脆內軟，布甸包鬆軟濕潤，驚犬私心推介。芝士蛋糕滑順不膩，芋頭酥層層酥脆，大人細路都適合，無論係小朋友嘅零食定大人嘅下午茶都啱晒。最後唔好忘記佢哋嘅飲品，樽仔奶茶香滑濃郁，咖啡香醇提神，配埋麵包，完美組合。呢度食物種類繁多，價錢親民，從20元起跳，絕對係銅鑼灣必訪之地。老虎烘焙唔只係一間烘焙店，係健康生活嘅好拍檔。如果你嚟銅鑼灣，記住嚟試下，保證食完想再嚟。地址係銅鑼灣堅拿道西10號地下G號鋪。驚犬誠意為大家揾好嘢食，請大家讚好訂閱同分享我哋嘅頻道。下次見。